為咗唔需要鬆冧腳啦，當然啦，我哋就要食呢一個維花女房啦，係咪？維花女王。咁但係喂，其實仲有其他方法。係我哋要加強版啊！係啦，加強版。嗱，你大家睇唔睇到我哋兩個咧？我頭先講啦，我哋識彈嘅嚇。咁我哋頭先講益生菌啦，喂，其實益生菌有個孖寶嘅喎。維他命 C。係啦，我哋今日咧，不如我哋就講下維他命 C。嗱，我哋呢個維他命 C 係2000，咁冇辦法啦，我哋都已經到咗更年期啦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梗係2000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咧艾多美裏邊咧有一個500嘅，係啦，咁但係咧我今日咧我哋就想講個2000嚇。咁嗱，其實維他命 C 我諗唔多講㗎啦，基本上咧屋企必需品嚟㗎啦呢個，特別經過疫情啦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係嘛？呢個益生菌加維他命 C 基本上就係防疫孖寶。咁但係你發覺而家其實唔係淨係即係過咗 Covid 啦，但係其實我自己就一直係咁樣，每朝早起身咧我都係1000 cc 水咧我就溝落去飲㗎啦。咁我就習慣每朝起身咧都係空肚，因為呢兩個咧都係啲水溶性㗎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就係可以空腹去飲。咁好多人好擔心啊，會唔會維他命 C 酸啊唔舒服啊？咁但係呢個放心，呢個係唔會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腸胃特別有問題啦，因為每個人嘅身體狀況唔一樣啊嚇。咁所以如果有啲人你真係覺得你自己唔舒服嘅，咁冇所謂咯。咁你咪食咗少少嘢嘅時候，你先去飲咯，呢個都係冇問題嘅。冇錯。好啦，咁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粉狀嘅，咁所以頭先同益生菌一齊咧，我哋就叫孖寶。一齊孖寶，咁我哋就可以沖落個水裏邊飲。咁除咗呢個之後咧，我仲好中意加佢嘅落去我哋一個普洱茶粉嗰度。好好。係啦，就變咗檸檬茶。嗱，我想講呢個茶粉先嚇，因為呢個茶粉咧就係燒脂。OK， 你就係譬如燒脂啦，同埋清咩油膩啊，係咪？當你嗰晚食咗好多嘢係咯，去油膩。茶。係啦，就係普洱茶，佢係粉狀。喂，點解我哋要食普洱茶粉咧？你知唔知啊？燒製。有冇聽過前一排嘅新聞話咧？嗰啲茶包啊，嗰啲包咧，其實會咧，當你浸咗熱水裏邊，因為就浸好耐㗎嘛，其實會釋放一啲咧嘅物質出嚟，係傷害我哋身體嘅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就喂呢個好好啊，擺落去就已經可以咧。呢條係大概我哋飲一杯嘅水，一杯水咁大就夠㗎啦。咁飲咗落去之後咧，我有個 case， 我同事係食咗個粽嘅端午節，咁啊已經脹住個胃，好唔舒服嘛嚇，頂住又好辛苦嘅人又口唔出，跟住我俾咗一包佢飲完，沖完，哇好神奇喎！飲咗落一陣，咗出嚟之後咧，佢舒服晒，跟住就訂啦，佢就中意啦。係啊，因為咧我自己就真係係咪開頭咧，我有一個咧會茶醉嘅人啊，有冇聽過？茶醉即係好似飲酒咁，飲完茶咧我會醉嘅，我會唔舒服㗎。咁但係咧，我起初飲佢第1、2次咧，我都係有少少嘅感覺。但係咧，瘦身啊嘛，係咪肥膩啊嘛？咁所以我就半包飲。如果你真係有好似同我咁嘅情況咧，咁你就可以咁樣。喂，點解我哋講下維他命 C 就走咗去講？冇辦法啦，太好嘅嘢我哋都要分享。檸檬茶。好啦，係啦，我講檸檬茶啦。呢個維他命 C 2000咧，其實佢就如果你就咁飲都得嘅，不過好似有少少酸酸地。好酸呢個2000，因為2000個 gram，500 gram 就冇咁酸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哋呢啲咧就係抵受得任何嘢都抵受嘅，我直接吞落去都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你真係唔受得酸嘅話咧，你可能開水啦，溝落去咁樣飲就可以飲得㗎啦。不過係要凍滾水，唔好用熱喎嚇。好啦，咁但係咧 Maggie 你又知唔知？除咗維他命 C，我哋一般人了解到維他命 C 就係愛嚟咧增強我哋嘅免疫力啦，係咪？仲有美白作用㗎。係啦，你知唔知其實維他命 C 咧仲有美白作用？嗱，其實我真係每日一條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樣咧白滑滑，咁其實你就每日一條。咁我自己就加2000嘅。咁如果你有時好擔心啊，或者你又冇500嘅話咧，你咪分開2次飲咯。係啦，分開2次飲咯，咁就好彈性嘅，你就可以分開2次。好啦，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喂，你知唔知？我哋頭先話咗唔想鬆揼腳，原來我哋嘅膠原蛋白，即係我哋皮膚下低嗰層啊，膠原蛋白我哋嘅合成其實係好需要咧，我哋呢個維他命 C 去做合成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除咗我哋面部之外咧，我哋其實身體裏邊好多地方咧，都係需要膠原啊，譬如我哋嘅關節啦，我哋嘅膝頭哥啦，其實都好需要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有冇發覺有時咧？嗱，我咧就前一日咧去洗嘢，咁咧我就滑雪，淨係喺嗰啲鋼絲網嗰度一揦，啲血即刻飆出嚟。咁但係我好快脆咁，我都用牙膏，我即刻冚一冚佢，跟住包住傷口。其實我第2日已經冇事啦。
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身體足夠嘅維他命 C，佢就係幫你愈合傷口。咁所以我就講話，喂，好多人咧都更年期㗎嘛，我哋已經有時修復傷口係冇咁快嘅，但係我都真係好快脆，我真係轉個頭佢就已經冇咗，個傷口已經冇晒，而一啲事都冇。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佢有助幫我哋修復傷口啦。其實維他命 C 嘅功能係好多嘅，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必須嘅。咁同埋佢裏邊有2000啦。係啦，咁如果特別係對我哋，譬如我個面有瘡瘡嗰啲傷口，咪會更加快啲。係啊，所以總之咧都係美白嘅，可能去疤啦，去啲疤痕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係如果你啱嘅疤痕，咁就係咁啊，當然係好快脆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已經有一段時間嘅疤痕，咁係佢要需要啲時間嘅。係啦，咁所以維他命 C 其實就係我哋嘅必須。咁同埋想講一講啦，我哋頭先講過，因為佢係水溶性嘅，係啦。咁咩叫水溶性咧？就即係話佢需要用水嚟帶動去吸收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用咗維他命 C 嘅時候咧，請你要飲多啲嘅水去咧幫你做一個帶動。嗱，咁亦都係咁講嘅，好多人都會話啦，咁維他命 C 食多冇用㗎，一聲就屙咗佢。係嘅，係冇錯，所以係我哋嘅身體裏邊咧係好容易氧化嘅時候，佢就係一個非常之高嘅抗氧化物。冇錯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覺得你需要分開嘅，你可以斬開佢，朝頭早食一半包，下晝食半包，等你身體唔同嘅時間裏邊咧都可以吸收到維他命 C。講多個 case 俾你聽，最近有一個同事翻工頭暈頭痛，平時佢會食 Panadol 嘅，但係嗰日我俾咗一條佢飲咗耐之後咧，唔夠10分鐘都話開始舒緩啦，唔頭痛啦，佢話好好喎，呢一隻又買咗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係維他命 C 嘅功能其實係好多啊，真係好多。所以其實呢個真係屋企咧守門口嘅必需品嚟嘅。咁裏邊咧一盒喎有90條，差唔多如果一家人嘅話咧，即係你自己一個人嘅話，差唔多要成2個。係咪？一日1條嘅話，佢3個月㗎啦。3個月㗎啦。咁但係通常咧都係一家人啊，譬如我哋一家人咁樣個零月咯，咁就會用晒。咁因為我有500嘅。我500同2000我係即係間斷咁樣食嘅。咁特別係譬如天氣唔好啊，流感高峰期咧，咁其實作傷風感冒係啦，作傷風感冒。所以一日裏邊飲2條都冇問題。係啦，作傷風感冒或者有啲人咧真係嘗試下，如果你有鼻敏感啊，即係你好嚴重嘅鼻敏感，不妨喺短時間裏邊咧補充多啲，咁佢就幫你咧一啲其實咧呢啲嗰啲鼻膜啊係啦，啲鼻炎啊都有改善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真係買嚟去體驗下產品啦。Yes.